我唔要喺呢度咁樣踢，我試下我隻腳踢完，咁樣揈出去，咁樣揈停一停喺度嘅啫，咁樣好自然嘅，好自然嘅，細力啲，細力啲。OK， 同埋你見到我哋兩個都唔會咁樣企直咁樣踢嘅，咁樣踢嘅，係咪？我膝頭哥會坐低少少嘅，你見到？我會坐低啲，坐低少少。你見到我坐低少少踢嘅，咁你到時你踢個波咧，就會準啲啊，同埋好力啲啊，同埋個人咧唔會飄下飄下，你哋踢完咧個人飄下飄下㗎，同埋嗰隻死腳呢隻腳啊，踢完之後唔好鬆，我咁樣都係呢個動作，我淨係呢個動作 ，OK， 我隻腳唔要直嘅，我要咁樣屈一屈咁樣踢嘅 ，OK， 再嚟多次，再嚟多次，再嚟多次。